花唔愛㗎，黎丞相。微臣忙於國事，無此閒情逸致噃，主上。嘥晒。烏元寶花面呢，好花面係好脆㗎噃，黎丞相。賞花惜花還可以，如果講到棉花咧，就似乎涉俗啲啦，主上。你睇杏啊味討厭，呢嗰隻狼啊蝶，佢嘅心啊都軟咯，都永日要花錢呢。花嘅顏色，花嘅香氣係好得人哋愛嘅。但係啲花又唔知道人哋愛佢，嗰度弊咧。枉我愛花，不呢錢。有空谷啊難，亦未必有人愛咪得咧？其實咩人哋愛啫？主上，我哋晚談花事已到吧。我叫佢嚟兄家，我專升萬歲呢把聲就真係叫嘅啫。對此話阿姨詩情，正好把你錯開話。一呢戰嗱，阿黎丞相，你啊正係才高八斗啊，唔啱咁咧，吟首即景詩俾孤王都好嘛。微臣敬謝不問啊！啊？點解咧？點解啫？我不是詩人李太白，豈容獻醜在君前。怕咩啫？上林景色勝天堂，請恕我不媚生花難勸意。阿黎兄，你詩清如水，應份要一揮而就都莫多言，好嘛？我夫公監又換公我，即刻奉上雲氈和白燕呢。嚟啦嚟啦，聽下話啦。嗱，你想寫景咪就係寫景啦，你想寫情咪就係寫情啦。而且你係女。主上，
乜你淨係接人嘅啫？我習慣咗啊嘛。我好怕噶嘛。我話卿家，你係女女乜嘢啊？女落光明嘅大丈夫啊嘛。咁又使乜怕抽到耷頭？又左面呢又？我之所以低頭係思想，之所以耷面係沉吟。嗱，我經已胸有成竹，等我揮成詩句獻君前啊！好。詩已寫成驚情如藍。好。草書成黃樹幽。你果然轉眼就成天，可惜詩句甚平常。唔係乜啊，卿家，你覺得好平常咩？好平常嘅啫。你就覺得好平常，我啊都唔知覺得幾緊要啊！我話卿家你真係可圈就還可點。嗱，阿黎丞相，你聽住睇下我有冇讀錯啊嚇？聽住嚇。白石橋頭種馬蹄，春風拂袖流初齊。碧城倒影煙波暗，青萬遮陰日色低。流水靜中相煙雨，隔花深處一鶯啼。好嘢。上林九道都流甘甜。呢句仲好。雨露因龍無直西。好詩。係啊，卿家你至諗得到噶噃。你吟下詩句字一啲確屬係自然，點得我共卿長日對落，風花雪月那天。亂金太意詩休取笑，唔係笑你，不過描無下景色，句句係和言。再上你吟詩味甜，詩一首野情牽到底美人心，借用意願等我來挑逗結其緣。我舉詩邊不柳條，我彈呢嗰啲綠葉凝珠，淺上佢嘅芙蓉分面呢？喂！哎呀，主上，你做乜嘢啊？喂！哎呀，唔好咁樣啦！喂！啲人睇到有乜好睇咧？都話唔喂！好喎！你冇事啊嘛你？君王戲弄有意痴痴。
卿家，乜點解唔出聲啫？冇嘢啊。冇嘢？梗係嬲我都落忘形，把啲露珠就彈翻面呢。等我同你妹翻乾佢嚇。不必啦。阿前世，君臣應受禮，請勿算莊嚴啊！莊嚴，齊家治國就要講莊嚴，即講到龍月淫風呢，我哋就要談，就要談，就要談，就要談下香煙，好嘛？嗱，阿卿家，我一首即景嘅艷詩，可以話呢嚇，愛嚟讚美你嘅，咁你聽住咯噃嚇。微臣恭聽。聽住嚇。風流舊態都無溪斜，柳葉飛珠淺臉下，人到上林花減色，生成玉貌都似嬌娃。你話我有冇讚錯啊？嚇？你問我係咯，似嬌娃，佢似唔似嬌娃？你哋話？都無話聲，究竟你聽聽見啊！呢首詩啊詞都怕夠香豔啩，就似香似豔對，可以人當未厭時厭倦，可惜我係男子不情牽。我共你相對任我似唔似那一雙乜嘢啊？情見啊！我話就唔似啦，嗱，大家都係男人，你話啫，咁又點會似呢？主上啊，可惜你聲聲都話係男人，咩？如果你係女人就點啊？主上明堂不是女嬌兒，既崇君臣應自檢，豈能戲弄作狂言？朝中事不可忘，我別個明君離上意。咪扯住，做乜掹咗啫？主上，我要扯噶啦。咪扯住得㗎，扯講下笑啫嘛，使乜滾水淥腳得㗎？使乜咁認真啊？嗱，
唔啱，有次講過啫嘛。不如共你睇書行下咧。嚇，去第處行下，出邊行雷喎。唔係啊，冇啊，好光啊而家。就算係有，我都係啲花音嚟嘅啫。一聲無奈都要陪皇家，等我安排妙計去望彩，人來擺架天香館啊！好聲行啊！你做乜成日捉住人隻手嘅啫？我驚跌親你啊嘛！我自己會噶啦，你顧住你自己仲好啦。嗱，上石級上石級。我睇到啦，主上。蕉皮蕉皮，嗱，乜你咁長氣嘅啫？我驚跌親你個菠蘿蓋啊嘛！呢共你攜耶手，呢度啊天香。我共你飲一杯，即為之上樂。正所謂飲咩酒啊未啊醉，的感知有商量。自古話醉呢月歲月飛上。的感知情呢快唱落，嗱趁住燈紅酒綠，都已飛揚。如此風呢月風月涼啊笑。少不了葡萄，佳釀。主上你何必以酒為香呢？我冇啊。我亦愧無滄海量，試下咪得啦。自古話酒為毒藥，邊個話㗎？何處現場？你唔好飲咁多咪得啦。莫令酒迷。在上不加用酒，我哋嘅好君感受河山永市民風流天子有幾個個雲乜你都知我風流咩，黎兄？能長我點同嗰啲啫？今日天呢天下太平，有福就要君神。君神乜嘢啊？主上嚟講香。嗱，咪掃興啦，飲杯先。我唔曉飲酒噶，主上。唔曉咪仲好。嚇？唔係，我話你唔曉咧，我慢慢教你。嗱，咁斟密啲，密啲斟，斟下我兩個就親密啲，咁咪仲好。好
啦，主上，我真係唔曉飲唔㗎。怕咧。嗱，同歡唱，嗱，同歡唱，兩家最後有歌唱咯。明堂下甜美飛啊上，即我之所以愛明堂，你是玫瑰都幾咁動人，黃心中人香咯。你亂兒亂語多壞象，就不應醉，歌不應唱。九五尊，你為何入醉鄉呢？燒下愁，齊齊沉醉啊一場。嗱，醉咗去舞霓裳，我願留你今晚同床，呢個猶為歡唱。主上，你係君，我係神，邊可以同床共宿㗎？以後提都唔好提，講就唔怕講，講都唔好講啊！講就唔怕講。嘿，你太頑固啦！君臣聯歡下，有乜所謂至得㗎？唔啱㗎嘛！邊個話唔啱？我話啱就啱，我係皇帝噃，你知道嘛？嗱，你讀過書㗎，開講都有話，聯床佳話都有個漢帝嚴光㗎啦噃。哎呀，你唔好拉手拉腳啦，我一定要扯㗎啦！睇佢揸醉愛調戲，全像帝王，我好心慌。嗱，你快嚟共我講，又何必對夜王？你又咁短裝啫？係你越講越重奇，我要歸家王，擊刻明君印月光。不准！正係天香情調美，一定都要同床。我表示愛賢臣，嗱，睇你脱下呢件麒麟網啊！君前不露體，為怕過刀磨。喂，天香本地必須嚟，有話留回金殿下講。傻啦！嘿，喺金殿嗰處點講得呢啲嘢嘅啫？而家我同你君臣講乜嘢都冇乜所謂啊嘛！喺金殿兩班文武點講得咁細緻呢？唔怕咧，都話唔好咯，都話唔怕咯，唔好咧，皇后到，嗱，皇后到添啦！哎呀死啦！哎呀死啦！冇晒航添！唉，哼！公鑑一聲傳皇后到，我呢個風流皇帝的今晚眼光光就冇晒航。